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陳柏宇，我係 Leanne， 我哋係陳氏家族。我哋今日係嚟拍呢個新歌嘅 MV 啊，舊酒新瓶啊。咁而我就係呢個舊酒啦，佢就係新瓶嘅。係啦，係啦，呢個比較新啲嘅。我哋嚟到呢個梅窩嘅洗衣店啦，去拍攝咯，好靚啊！呢度我覺得。上一次參與陳柏宇嘅MV 拍攝。當其時你係以一隻豬嘅身份出現啦，咁啊今次以呢個靚女嘅身份出現有咩感覺啊？多謝你，多謝。即係你當其時睇我係睇一隻豬咁樣。唔係，嗰時你又話覺得我唔肥嘅。呢個唔係我講㗎。嚇你話幾 Q 嘅？你係唔肥，你係瘦豬。豬都有分肥瘦。又話我 OK 嘅，唔肥嘅。真係 OK 啊！唔係你係靚啊，你係靚啊。係啊。你叫我食多啲嘅。梗係啦，對個 BB 好乜？點解之前係肥晒喺你度？哎呀，真係。對於阿 Abby、Audrey 同埋自己嘅表現 ，Abby 做得好好啊！佢好有自己嘅思想，佢直情想操控個導演。係啊，佢想做埋導演個位置。係。Audrey 就繼續演佢嘅自己嗰個世界。我覺得 Audrey 係有少少怕醜嘅。Audrey 就進步就非常之大啦。嗰陣時佢都仲未識得講嘢嘅，而家識講嘢啦，可以應付到小靚嘅對白啦。咁啊，今次我覺得呢個 script 嗰個對白嘅內容對 Audrey 嚟講都係一個挑戰嚟嘅。不過好彩呢，就係因為本身係唔會有聲音嘅。咁所以亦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啦。咁啊 Abby 就係 Abby 係天生嘅中意做呢樣嘢嘅表演者。係啦，但係佢表演嘅時候會尷尬。但係佢亦都好想控制下嗰個成個環境。其實佢係乜都可以做下嘅，應該係控制到幾開心啊！一家四口拍，今次係圓滿啊！今次係一個圓滿。無憾啊！無憾啊！係。Hong Kong Singer Channel 讓每個人唱出心聲，我哋需要你嘅支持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 我哋 ，like、comment and share。